好，星雲閣我8號雲有新搞作，想搞個 YouTube channel 講下啲法科嘢啦，所以咧我就會揾嚟我嘅師傅昊天金闕玉皇大帝茅山張家真心教嘅黃師傅，同大家一齊傾下啲法科嘅儀式又或者法科嘅嘢嘅。師傅你好，平安。你好，你好，浩雲你好。係，大家好啊！最重要係平安啦。咁今日呢個話題咧，除咗師傅之外，我想揾埋我另一個好朋友出嚟，因為今日呢個話題咧，我嘅好朋友亦都曾經親身經歷過舐過嘢嘅，所以咧我又想揾佢出嚟啦。我呢位好朋友就叫做阿木，阿木，hello。係，hello，浩雲你好，師傅你好。師傅，我先同你認個錯先。近排世界盃我少咗練功，對唔住。踢完之後我會努力啲噶啦，唔好叫施工訓我。對唔住，對唔住，對唔住。自己睇下啦，自己對唔住啦。係啦，講開世界盃呢樣嘢就真嘅。嗱，你見到啦，大家見到今日着住件英格蘭波衫就知道啦。非洲有個國家叫加納，有個巫師咧就之前就話啦，佢黑咗我嘅愛隊嘅射手哈利簡尼，落咗佢降頭，然之後又話同時間咧又幫阿根廷咧就落咗詛咒咁樣。佢每一次講完呢啲嘢之後咧，無論係嗰個人又好或者隊波都好啦，真係發軟蹄嘅，即係阿根廷要同佛得角打到加時啦，哈利簡尼真係唔見咗成場隱咗形啦。但係我就想問下師傅啦，佢又冇對方個生辰八字，然之後成隊波可以俾佢落到降頭，得一張相，得個隊名，都真係可以成功做到落到降頭嘅效果嘅咩？首先我要喺度講就係話，唔係引導恐慌啊，即係喺法科嚟講呢啲嘢係可以做得到嘅，喺某層次上嘅係能夠做得到，未必一定要有生辰八字啊，或者要頭髮啊、血啊都能夠落到降頭嘅，只不過可能係一種好皮毛嘅降頭，而唔係話可以影響得好深入嘅嘢咯。師傅想問下皮毛嘅意思係去到幾皮毛咧？可以精神上係啦，可能會影響個一來睡眠質素啦、情緒啦，甚至乎可能係講緊佢可能會有少少身體裏面嘅我哋所講嘅免疫力會出現問題咯。暫時一定係一路，即係譬如佢唔清嘅話，會一路都喺度定係點樣咧？要視乎翻嗰個對方佢係日日去做同一件事咧，定係講緊可能做完一次，跟住佢會隔一個禮拜，甚至乎隔一段時間先再做啦。呢樣嘢就你教過一樣嘢就係，好啦，如果人落嘢，咁你要有佢八字，咁樣就即係驚唔會認錯人啊嘛。咁但係得個名咁樣，你又唔知佢住邊。咁喂，呢個世界有好多個鬼佬叫 Harry Kane 㗎啦，Harry 呢啲名字咁路邊咁難聽啲講公廁嘅話，咁咪真係如果佢真係做一啲嘢嘅時候，咪好容易係所有叫 Harry Kane 嘅人都會舐嘢咯。嗱，第一樣嘢啦，就係話佢個目的喺邊度啦？佢個目的就係話，如果嗰個人係一個好出名嘅人，咁你上網都會抄到佢地址，甚至會抄到佢幅相，咁就可以做到嘢噶啦。因為你學你話齋，如果話淨係得個名嘅時候，可能大千世界裏面有好多個呢個人，係咪先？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如果要去做嘢嘅時候，佢收到 order，甚至乎佢係想刻意去做呢個人嘅話，一定會有佢幅相咯。咁就一定係十拿九穩嘅，有啲嘢就叫做。問多個問題先，啱啱就知道即係皮毛就精神上啦。咁如果真係嚴重嗰啲，可以去到點樣咧？嗱，嚴重最多都係死嘅啫，冇乜太大。即係冇乜死，好大鑊啊！死大佬。咁佢死，佢係突然間病死啊，自己跳落去死啊，定係邊？即係點樣先知道邊種嘅影響咧？嗱，實際上要睇佢落咩降頭啦。打個譬如佢係好似以前啲蠱毒嘅，咁你一定要接觸到佢俾你食嘅嘢，去到你嘅身體裏面，去先至可以發揮到嗰樣嘢，就會令到你身體出現毛病，突然間暴斃都唔出奇嘅。咁如果你話放鬼仔嘅，實際上佢就可以慢慢去騷擾你，令到你嘅生活可能出現好大嘅問題啊，性格出現改變啊，甚至乎令到你嘅身體裏面嘅好多嘅五臟六腑出現毛病，跟住都係入醫院查極查唔到，跟住就會一段時間就都會搞掂噶啦，嗰啲都係。即係好似之前我有個喺台灣有個
女事主啦，佢走嚟揾我救命，但係當其時我係即係我唔識得分佢等係降頭定係領嘢啦。佢就話佢經常性咧呢幾年間成日都會咧有一段時間會空白咗，回想唔翻起喂嗰段時間我去咗邊度，我做緊啲乜嘢，跟住嘣一聲又會突然之間，咦點解我哋突然之間出現咗喺呢一個空間？例如即係話我頭先上一秒我仲好似食緊飯，但係點解嘣一聲我而家呢一秒好似翻咗屋企喺張床度咁樣嘅咧？完全冇晒之前嘅記憶或者意識。咁呢一種其實係咪就係你所講嘅其中一種降頭嚟咧？降頭都可以做得到嘅。正常嚟講，呢啲叫奪舍，可能講緊就係有鬼上咗身，去代替咗佢想做嘅嘢，所以佢就冇咗個意識啦。當佢嗰個時間一到咗嘅時候，佢就會翻嚟，就變咗去翻佢自己嘅時候，佢就好似冇咗中間嗰段時間冇咗，唔知做緊啲乜嘢咁樣咯，會出現嘅都會嘅。降頭都做得到嘅，降頭就係話你可以放隻鬼過去嗰度，咁去入咗佢身體。都有嘅，都會有呢個反應出現。我又想再問一問，因為我有2次嘅經驗，2次係有關聯嘅。咁有一次咧就係、我估係喺我屋企嘅，因為係啲屋企人應該係屋企人落嘅咁樣。咁佢係會針對嗰個屋企啊，定係即係好似你話齋有張相就淨係針對嗰個人，而瞓喺身邊或者係一齊住嘅屋企人係冇影響咁咧？即係可以咁清楚咁樣嘅咧？嗱，實際上唔係嘅。嗱，我哋有個 case 就係、都關於爭家產，個家姐同個細佬去爭嘅。個家姐放嘢去俾個細佬，咁就揾咗啲師傅放嘢。咁中間有個人發現咗，可能佢個細佬啲朋友發現咗一件事，佢就想揾師傅去解決。但係個問題突然間佢係賴咗嘢，即係個放嘢過去嗰時嘅嗰隻鬼仔知道佢要去插手啦，變咗就搞咗個人先。意思係搞咗發現咗呢個問題去提醒試咗個人。係啦。哇！咁如果做呢啲咁做價量嘅，咪好麻煩咯。我無厘啦更俾人調翻轉，我俾人搞喎，提醒我朋友。咁我又唔係個個都會收法，咁我點知道我自己係咪賴咗嘢，或者我應該可以點樣去提醒我朋友而比較安全咧？嗱，實際上咁講啦，即係如果真係知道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即係可能係關於錢銀上啊，甚至乎可能係關於名利上嘅嘢嘅時候，盡量唔好插手，因為如果唔係修法嘅弟子嘅時候，因為有機會人哋覺得你阻住揾食，佢都會放嘢過嚟搞你，變咗你好難去提防㗎呢啲嘢。咁咪好惡咯，即係哇，好屈機喎！佢有冇啲代價咧？即係好似你想點就點咁樣，咁個世界咪好唔平衡咯？即係哇，呢個人原來唔得罪得嘅，得罪佢就放嘢咬你噶啦咁樣。咁係咪應該有陰有陽咁樣？咁點樣制衡咧？呢樣嘢又實際上咁講啦，現代嘅法師啊，都唔多可以做到呢啲咁嘅嘢嘅。係啦，你話皮毛嘢周街都會有嘅啲師傅，咁但係個問題話落到去攞命啊，甚至乎要將嗰個人令到佢半身不遂又好，長期瞓醫院都好，都唔係話太多人會做嘅啦。而家因為個代價都好大嘅呢啲都。代價嘅意思係例如係啲乜嘢啊？師傅，例如當對方發現咗呢件事，揾到另一個法師去對付翻佢嘅時候，如果唔夠鬥嘅時候，咁實際上對方即係放嘢嗰個啊，咁佢都會承受翻佢放嘢出去嘅後果嘅，即係雙倍奉還個反噬會。係啦，因為你人哋我哋所講嘅叫做破咗你法，破咗你法嘅時候，咁實際上佢放幾多嘢出嚟，佢都要食翻幾多嘢嘅。指使嗰個會唔會都有嘢咧？嗱，指使嗰個就唔會嘅，指使嗰個因為即係我哋成日所講嘅就係受人錢係消災，佢收咗錢，佢就要代嗰個人去做嘢，所有嘢都係嗰個法師食翻㗎啦。咁但係個問題個福報裏面嚟講嘅話咧，嗰個事主都會受到個福報個問題會牽連喺度嘅。OK，我又想問下，即係假設受呢個詛咒或者受呢一個降頭嘅人，佢係一個佛家弟子，咁佢覺得今世受完我就算啦咁樣，我唔揾師傅去報復，咁係咪就係呢個降頭就唔會話反彈啊反噬啊咁樣咧？甚至乎咧唔知啊，唔識揾師傅嘅，即係想呢個果就呢一世就完咯。如果唔識揾師傅嘅話，佢應該係當呢個係病徵嚟嘅啫，可能係一個病。咁佢可能係去尋求醫學，咁但係醫學都解決唔到嘅時候，佢可能會認命啦。
咁變咗呢件事咪不了了之咯。咁咪代翻落下一世先至再算多啲嘢就。今世搞唔搞個降頭，唔畫個句號，帶落下一世繼續嚟過，繼續嚟噶，咁即係冤親債主咯。我哋講因果啦，係咪先？一去到佛家講因果，因為實際上你冇去了結呢個因果，咁個因果咪帶落下一世。即係可能有機會你哋會再撞翻面，調翻轉就係你落翻去降頭。明唔明啊？即係嗰個就係因果個效應喺度啦。我要講一講，因為今次嘅節目咧就好特別嘅，即係通常咧節目上面咧就係有個事主，跟住就講佢嘅情況，跟住咧個師傅咧就唔喺度噶嘛，又或者阿師傅就講有個事主嘅情況，但係個事主又唔喺度噶嘛。咁今日咧，其實我就係個事主，咁幫我解決問題咧就係師傅啦。咁所以我終於可以咧，即係真係好直接咁樣問師傅，當其時其實見到啲乜嘢？我交代下少少本身嗰個情況先。咁我話即係有兩段時間啦，一段時間啱啱所提出啦，就喺屋企嘅。咁啊，跟住然之後，咁因為一啲問題咧，咁我就去咗另外一個自己住啦。咁當然有兩位朋友陪住我嘅，咁啊一個咧就女性嚟嘅，咁我哋係分房瞓嘅朋友嚟嘅啫，真係。咁另外一位咧就男性嚟嘅，就同我同一個房嘅原本。咁好啦，咁啊對家咧就 send 咗我啲嘢過嚟啦。咁我懶不防就好心急地到咗屋企之後，嗱我屋企咧對住門口咧係有觀音啊，有趙元帥啊咁樣嘅。咁我捧咗入嚟啦，同啲朋友一齊捧咗入嚟啦。咁啊急不及待咁啊開咗咯喎。咁一開嘅時候咧，即係嗱，首先其實我唔係好信有降頭，就算有降頭都覺得冇乜力嘅。我係呢種人嚟嘅，因為人定勝天啊，成啊咁嗰啲嚟嘅，原本係咁嘅。咁但係咧呢一次之後咧，我就發現我個世界觀真係變咗啦。我一開啫，我有兩房一廳啦，我就梗係瞓主人房啦。主人房嗰盞燈係壞咗嘅，即刻壞咗喎。咁跟住咧，咁我哋就整啦，懶不防啦，覺得冇乜嘢啦，咁我開唔到咪之後再搞啦嚇。咁我哋開完之後整理好啲嘢咧，就將啲雜物咧就擺翻去一個倉嗰度。個倉就即係我屋企嘅其中一個部分係倉嚟嘅，咁啊擺入去咯，連個倉個燈都熄埋。咁好啦，我真係有啲驚驚地啦，咁我就揾咗阿浩雲，跟住就揾師傅，就同佢講，其實係未講個燈有問題噶，冇講到噶，因為我覺得咁啱啫，但係我覺得有啲唔舒服咁樣。咁跟住咧，師傅就叫我拍咗段片，就由屋外一路拍到去屋內，跟住每間房咁樣。咁佢就同我講咗3樣嘢。咁佢就話喺你嘅主人房，喺你嘅倉，仲有喺你嘅廚房都有嗰啲好朋友喺度。咁我嗰陣時就開始，哇咁狼咁樣，咁哇竟然一開個箱就可以咁樣咁樣。咁我亦都有問嘅，點解我要有晒啲神佛喺度咁樣喺門口看住都可以入到嚟？咁阿師傅都有答我話，因為你送佢入嚟噶嘛。咁好啦，如是者第二朝咧，神奇嘅事就發生啦。喺廚房嗰度嗰盞燈原本都冇事嘅，都熄埋，即係師傅講嗰3個位咧，我所有燈都係熄晒嘅。唔單止係咁，咁嗰個女士咧，即係其實佢本身有少少容易接觸到嗰啲嘢嘅。咁佢就朝早同我講，佢朝早俾鬼壓，想嗌救命都嗌唔到。咁而我嗰個朋友咧，因為當晚咧佢係通宵睇唔知睇馬定睇波咁樣啦，咁係冇入去瞓嘅。咁佢就朝早一見到我就問我：你尋晚有冇去廁所啊？我話冇喎。跟住佢又問嗰位女士：你尋晚有冇去廁所咧？冇喎。咁佢聽到啲乜嘢咧？其實就係佢聽到有人開房門。然之後有人開廁所門，然之後去完廁所之後開咗個廁所門，而冇開過房門，全晚係咁樣。咁當然阿師傅幫我哋清完之後咧，咁呢件事就從來再冇發生過啦。咁我想問阿師傅，其實當其時你係真係見到個形狀，因為我係 send 段片俾你啫嘛，喺電話影嘅啫喎。咁其實師傅你係見到啲乜嘢咧？即係一個形狀啊，定係點樣嘅咧？講翻我哋個法門先啦，我哋茅山嘅實際上靠師公嘅，好多時你俾咗份片我哋睇嘅時候，我哋就會請師公去查翻嗰件事究竟係有啲咩喺間屋度，究竟係有啲咩古靈精怪嘢啊，究竟係煞啦，定係降啦，定係啲鬼怪嘢。咁我哋嗰次就請師公去查完之後，就發現有3隻嘢就留咗喺你屋企。
你問我見到嘅嘢就係一個投射畫面嚟嘅，咁就見到即係當然啦，你有片俾我知道你屋企嘅擺設啦，係咪？咁我哋都會睇得到佢有隻嘢無端端企咗喺度，咁就喺度行嚟行去嘅，咁就請施工越洋咁樣就過去將佢收走，咁就件事就叫做學你話齋叫做暫時平息咗嘅，咁就要再睇下對方會唔會繼續去做呢啲嘢啦。係啦，頭先好輕描淡寫咁樣就請祖師爺去處理啊。但係其實實際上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俾我哋啲聽眾們知道咧？我哋祖師爺好啦，過到去咁其實係要點樣去做？即係趕佢哋呢啲嘢走啊，定係係啦，好似談判咧？咁然之後咁對方即係當收到呢啲感應嘅時候，咁對方落嘢嗰個人又會唔會知咧？咁個後續又會變成點咧？嗱，實際上我哋可以簡單啲去理解嘅。如果道家、佛家請護法過去咧，多數就好似你哋所講談判，能夠勸導到嘅就勸啦，勸唔到嘅先至會捉佢哋嘅。但喺我哋法家嚟講，即係我哋民間嘅功夫嚟講，神功實際上施工一出去咧，就唔同你講嘢嘅。覺得你喺邪祟喺度有嘢嘅話，就會收走你噶啦。咁有啲就會可能一去到就打，可能派啲兵馬過去一打，佢哋咪走咯。咁如果對方點樣會發現咧？一個就係打完佢哋之後，嗰班兵馬即係佢放出嚟嗰啲鬼仔，翻去話翻俾個法師聽。第二就係我哋去收服咗佢，唔俾佢走。個法師見到嗰啲兵馬冇翻到嚟嘅時候，咪知道原來有對手出咗手咯。即係其實放完出去之後，對家係會再叫佢哋翻嚟報告，係定係點樣嘅？因為實際上佢要去復命噶嘛，佢唔係話放咗出去嗰樣嘢就自己走咗噶嘛。即係打個譬如，我放咗隻嘢過去呢度，咁佢幾時會翻嚟咧？可能隔3-5日會翻嚟報一報到，所以就話有時頭先開頭你所講會有個真空期冇咗個意識，突然間意識翻咗嚟，佢要翻嚟報到。或者係個法師召佢翻去。師傅，我呢個 case 係咪你清走咗就冇嘢咧？定係之後其實有鬥法我唔知咧。嗱，因為實際上清走咗之後咧，仲有鬥咗一轉嘅。之後個後續就係話，可能佢覺得有對手出手啦，即係喺我哋再講市儈少少，可能嗰邊俾唔足錢，或者可能佢再加錢嘅時候，佢哋唔肯，咁佢哋咪唔喐手咯。OK，即係師傅，你其實都有幫手睇埋後續，跟住睇下仲有冇，即係至少呢一單先啦。OK，明白。係咁，好似頭先師傅你話齋咁樣，對家嗰啲人嚟到去做嘢，去收人錢，然之後去放嘢揾阿木哥，去搞阿木哥咁樣。咁呢一下雖然受人錢財，但係一開始已經係立心不良啊嘛，想謀財害命啦，難聽啲咁講。咁你作為一個修法者，就算縱然係收人錢都好，你做呢啲咁嘅陰質嘢，啲嘢又會如果真係唔夠人哋攣嘅時候，翻嚟自己食翻晒嘅話，喂，作為一個修行人，你嘅千年道行真係一招數嘅喎。咁佢哋其實唔會話調翻轉有啲乜嘢更加大嘅報應嘅咩？即係普通人都會話下世輪迴繼續纏繞咁，更何況佢係一個修法者、修行人。嗱，我哋簡單啲去睇一件事啦。咁因為我哋而家生活喺現世裏面，實際上我哋如果呢一世咧個環境都唔好嘅時候，有幾多人會去諗下一世咧？係咪先？即係等於啲師傅受人錢財替人消災，喂，我唔點到即止。你明唔明白？咁點解佢要去收錢去做嘢？就因為打個譬如鬥輸咗，佢有機會可能喺醫院度過下半生噶咯。同埋個問題就係話，等於頭先我所講，我而家我都過得唔好嘅時候，再講下一世，咁可能太遙遠啦，啲嘢已經。所以個福報同埋嗰個報應幾時到？喺佢哋個角度嚟講，即係起碼我享受咗我呢刻先咯。OK，我又想問下師傅，八卦問下嘅，即係有冇啲方法係百毒不侵嘅咧？可以？你咁講啦，有好多都可能會百毒不侵嘅，就係話一個虔誠嘅，你可能係道家、佛家，甚至乎可能基督教、天主教，你一個虔誠嘅教徒咁講法啦，你一個主神去保護你。咁嗰件事就可能會大事化小，小事化無。咁如果冇嘅時候，你就可能要靠外在嘅保護啦。外在個保護嘅就係話，可能一個月去一次廟，但係去同一間廟，你係喺一個好虔誠去同一間廟，俾嗰個主神知道原來你係一個好虔誠嘅善信。咁你有難嘅時候，佢都會第一時間去救你嘅。
咁使唔使同個主神講啲咩嘢㗎？即係譬如我去到城隍廟，城隍爺爺記住我係邊個？我驚我自己舐嘢咁，你保佑。實際上你裝香嘅時候都會稟咗你哋叫咩名先㗎嘛？即係你入到去打招呼，你都會話俾佢聽，我係邊個，我神聖叫咩名，我嚟到呢一度只求平安嘅啫，唔好求任何嘢嘅。咁實際上去多幾次，佢見到你多啲嘅時候，咁你一有難，佢哋會知嘅。咁大家神波仲有神庇佑啊！係啦，而唔係話我今日去天后廟，聽日去觀音廟，後日去關帝廟，係做唔到嘅。因為喺我哋個角度嚟講，就係話雖然你去到好多廟，但係個問題個個主神都唔同。咁係咪個個都記得你咧？因為喂，你一間廟一日唔止100幾200人，可能多啲1000幾人，有可能高峰期1萬幾人，咁個神點樣去記得你咧？即係嚟咗台灣咁耐啦，我發現有一個好大嘅特色㗎嘛，佢哋啲神明係好分工合作得好明細嘅，即係好我要求姻緣揾月老，然之後我財神揾趙元帥，佢哋跟住一卡所謂卡到音啦，即係佢哋叫舐咗嘢啦，咁就一定係揾嗰啲千歲爺，佢哋分工合作得好好，但係咧都唔會係去翻同一間廟嘅，咁所以呢一個如果喺台灣嘅香港朋友記得留意翻呢一點啦。同埋另外，師傅最後一個問題，關於我呢邊，其實點樣好似阿木哥咁樣，佢比較冇修行嘅麻瓜啲，唔會自己知道感應到自己舐咗嘢嘅，有冇辦法可以去自己 check 下，去做一啲練習，去研究下自己，咦係咪舐咗嘢落咗降，甚至係卡咗陰撞咗鬼咧？嗱，如果一個唔係修行嘅人，亦冇個體質，亦唔係話好大感覺嘅人，係比較難嘅。咁實際上最好就係話求一個平安牌抬喺個身度，最好係玉啦。咁點樣去睇就話你平時戴開嘅時候，佢個顏色你注意翻顏色，就話你戴嘅時候買嘅時候開完光嗰隻色可能好光澤嘅。同埋睇翻裏面啲紋路，如果突然間佢變咗黑色，甚至乎啲紋路多咗啊，咁即係你嗰段時間係舐咗嘢，自己唔知啦。如果發現自己舐咗嘢嘅話，咁都係嗰句，有事嘅時候，香港記得揾我哋昊天金闕玉皇大帝茅山張家真心教嘅黃師傅同大家處理啦。如果喺台灣你都可以揾下小弟我白浩雲嘅，我個 Facebook 我個 IG 我同埋我師傅個 Facebook IG 轉頭都會喺下邊就會標籤俾大家睇㗎啦。我準備睇波啦，咁下一次繼續揾埋阿木啦，同埋阿師傅同大家黃師傅同大家一齊傾下更加多嘅嘢啦。聽眾如果你哋有啲咩話題想我哋去傾嘅話咧，歡迎你留言喺下邊同我哋講，我同師傅同埋阿木咧就會喺度研究一下邊一個題就會成為下一集同大家講嘅 topic 啦。咁今日就係咁先，唔該晒咁多位，唔該晒師傅，唔該晒。OK，好，拜拜。Okay.